咁多位好，咁多位好，咁多位好。而家係開心嘅 Paper Two 時間，冇錯，我係少少醉。即係我好耐冇掂呢份卷，其實我好耐冇做 DSE 卷啦，我好耐冇做2024啦，我冇咩印象啦。但係我今日唔係真係即係一筆即係全部做晒，係講我見到會點做啦，我覺得會幫到你哋。希望我未退化晒啦。OK，第一題呢個係 A 加 B A 減 B 啦，唔講啦。二次減二次就 A 加 B A 減 B。如果你唔識做嘅話，可以將 x 同埋 y 咧濕數，你將 x 濕做派，你 y 濕做唔知咩咁就得啦。例如話啦，你將 x 代做派，咩料啊？將 y 代做2，咁你就計到一啲答案，你代數呢個濕數做，或者你計咯。我記得我當時即係我 DSE 嘅時候啦，我狀態肯定好過而家啦。即係我唔係話醉唔醉嘅問題，係即係呢個操卷嘅問題啦。係我嗰陣時狀態好，我係心算計到啦。但係你唔識你就濕數，你將 alpha 濕咗唔知咩，咁下面你咪逐個試咯，都得嘅。O 唔 OK？呢個係你將 2m 咧，你就全世界乘 2m。咁右邊你咪有 2mk 咯，係咪？即係 mk 仔嗰啲 friend 啦，2mk。然後右邊咧你就有咩咧？你就有5加翻呢個老母 k。好啦，咁然後咧佢要 m 啊，係咪啊？呢度有條友有 m，呢度有條友 m，咁你咪呢個人掉過去右邊咯，咁就搞掂，送嘅啫。呢題係廢 J 嘅，送俾你嘅。我唔知你點樣可以錯啦。我覺得好過分，如果你錯咗嘅話，咁冇嘅。我做呢啲題咧，有個小技巧就係你從 option D 數翻上去咯。因為呢啲題咁簡單咧，我係對考評局有個心地唔好嘅一個揣測，即係我覺得佢係會放喺嗰啲 C 啊 D 啊嗰度咧，去浪費你時間咁，所以你 A B 又唔使睇，即係你倒住數翻上去。OK，呢題係有個咩兩個銀窿兩條直線嘛，咁你呢個位濕做 X 咁多錢，就一個蘋果我要 X 咁多錢，一個蘋果要一個檸檬要 Y 咁多錢，咁咪有兩條色咯，係咪啊？咁就送俾你嘅啫，冇問題啦。咁你最後要揾翻 4x 加 7y， 冇問題啦。撳機題。好，呢個係 identity 嘅題目，咁有兩個做法嘅。第一個就係第一個咧最正路嘅做法啦。OK，就係 compare coefficient。compare coefficient 咧，我呢度要講下發生緊啲咩事，即係點解我哋要 compare coefficient 咧？嗱，你有即係咁樣講啦。identity 嘅意思係咩啊？就係如果你見到有3棟唔係2棟嘅話咧，即係唔係話佢高人一等啦，唔係話佢3條線咧係3，2條線就2啊。係呢個符號嘅意思就係話，如果我左邊嗰條友同右邊嗰條友咧係 identity，咁呢個 x 無論濕乜嘢，左右都會相等。咁而家我哋左邊右邊係二次方程嘛，嗱 DSE 可以唔考二次啊，佢可以考啲好奇怪嘅 function 啊。嗱，我唔好扯咁遠啦，咁講翻二次方程先啦。咁如果左邊嘅二次方程，咁我加點點點啦，就唔寫晒啦，點點點。同右邊嘅二次方程咧，佢哋係有個 identity 嘅結果嘅話咧，咁同樣啦，右邊都係加點點點，OK，點點點。咁我知道 A 一定等於 B 咯。點解咧？我唔知你老師有冇教你啦。就係因為你可以想像得到，如果 x 去到好大嘅時候咧，即係呢個 x 呢個師兄咧，佢去到好大嘅時候咧，咁嗰啲咩 bx 加 c 啊，嗰啲一次項咧、零次項就唔重要噶啦。我哋係睇呢個二次項嘅啫。就即係話，假如 x 係100萬嘅話，x square 就超大，係咪先？
咁基本上左邊同右邊嘅大細咧係取決於呢個二次項咯。而呢啲 linear 嘅咩 2x 加3啊就唔重要啦。咁為咗令到呢個 ax 次同 bx 次係相等咧，a 一定要等於 b 啦。咁所以你可以 compare coefficient。如果你唔明唔緊要，你就 compare coefficient 啦。第二個方法就係你濕數字咯，因為係 identity 嚟噶嘛，你咪濕個零落去，可能你就會計到3a 會等於2c，咁係一條式咯。如果你濕個1嘅話，你係咪有第二條式啊？咁你有3條式就可以解3個 unknown啦。咁呢個 M2 內容嚟嘅，你就唔好玩啦。見到3個 unknown 你就 compare coefficient 啦。兩個嘅話就考慮一下要唔要，考慮一下啫，冇話要你啊。考慮一下要唔要濕數。如果你唔知點解可以濕數咧，compare coefficient 啦，唔緊要。呢啲題咧係唔知想點嘅，即係唔知想點。有個好經典嘅做法係咩咧？哇，係啊！即係呢個位又要延伸講下，即係我當初啦，呢個係我自己得出嚟嘅經驗，唔係咩補習社，唔係上堂啦，就係你 DSE 咪成日見到咩 Let m be a constant 嘅，無啦啦有個 m 喺度，即係心諗識你老鼠咩師兄，咁有個 m 喺度啦，唔知想點嗱，後面都係一定有嘅。佢每一年都呢個位咪有咯，咩 a is a constant 係咪先？咁呢啲情況咧，就希望你有個諗法，就係咩咧？如果我見到有條友係唔知邊水嘅，咁係咪代表我可以叻佢先？係有呢個可能性㗎嘛？咁有時候可以啦，有時候唔得。但係我稱呢啲題目咧叫做係 parametric 嘅，即係英文 parameter 嘅嗰個朋友啊 parametric 有參數項的。咁你有讀電腦，你都會知咩事嘅，就係佢有個 unknown 喺度啦。咁我哋想處理佢嘅話，可以考慮濕數。咁我講咁多嘢嘅意思就係，如果你將個 m 咧濕個派落去，咁你右邊係咪有一堆數字先？喂，等陣查下先，好亂。咁你右邊就有一堆數字㗎嘛，派減一嘅二次，再減翻3括弧派減一，我理得你係咩，總之就係一堆數字啦，係咪先？咁而家左邊係 x 次減 3x 嘛，咁 x 次減 3x 減翻呢堆數字，咪等於零咯。咁你咪可以撳機咯，你咪去你嘅 Casio，你撳你嘅 quadratic equation，你咪撳到x 一係就等於唔知咩，或者 x 等於唔知咩，咁佢一定係呢啲嚟噶嘛，你咪 check 咯，咁咪計到咯。但係總之呢樣嘢係好常見嘅，就係你見到 unknown 咧，諗下有冇得濕。好啊，呢題有冇得濕咧？我係即刻諗有冇得濕啦，冇得濕，因為咩咧？佢好明顯係想你揾 G of alpha 啊嘛，咁即係呢個冇得解釋，呢個冇得解釋嘅，即係佢條題就係想你揾 G of alpha，我唔知點講啦。咁好明顯你要揾 G of alpha，你首先要知 alpha 係幾多啊嘛，師兄？你呢啲數字嚟噶嘛，係咪先？咁如果我要揾 alpha 係幾多，我有乜可能可以叻 alpha 係幾多咧？咁我呢題唔係揾 m 係幾多嘛？所以呢個係好明顯嘅，呢個係一個直覺嘅事情嚟嘅。總之冇得濕數啦。如果係我考試做呢題咧，我見到可能2秒就知道冇得濕，咁就會即刻諗下一條橋。最正路嘅做法咪就係 G1 計一下咯。G1係幾多咧？2乘2 alpha 加1嘛，係咪啊？好啦，咁已經呼之欲出啦。G2咧同樣地就係3乘以咩啊？3乘以 alpha 加2咯。咁你咪計到 alpha 係幾多咯？咁呢一個位咧我就唔繼續啦，就傻都識點計啦，係咪啊？咁你計到 alpha 係幾多咧？嗱，我極之懷疑咧，其中有條係 alpha 嘅，係咪先？等一陣 alpha 係幾多？alpha 係咪-4、-2 ？Wait, I'm so drunk, dude, I'm so wasted。2 alpha 加2等於3 alpha 加6。So this is like 等於3 alpha 加幾多？4。So alpha is like -4 right? Yep, totally。我已經估中咗。嗱，咁呢個位要停一下啦，因為 DSE 咧
係好中意咁樣伏你嘅。你計一條題，我假如你想揾啦，我假如啦，假如你想揾 B 先算，你想揾 B 係幾多？咁佢有四個選項噶嘛，有個 option A，有個 option B，有四個選項。咁佢其中一個一定有個 B 係幾多係嘛？大哥，即係你揾 B 嘅話，你有乜理由？即係我當我 B 係3啦，佢其中肯定有個 option 係3噶嘛，係咪先？好啦，咁其他3個 option 係點呢？即係假如今日你去出卷嘅話，你會點呢？嗱，正確答案係3，咁仲有3個位你擺咩呢？擺個30，擺個300，咁冇人會揀㗎喎。即係今日你話小明幾多歲？3歲 OK，30歲 OK，300歲係想點啊？你冇人會揀呢個 option 嘅話，咁你咪浪費咗一個位咯，你咪服唔到人咯。咁所以 DSE 呢，佢好中意就係你通常你要揾呢個 B 呢個先生呢，你中間係要9981難啊嘛，你係要經過一啲挫折㗎嘛。咁你中間會計到啲唔知咩4啊，唔知咩-2啊，即係9唔搭8嗰啲數字呢，佢就會塞落個 A，塞落個 C 嗰度啦。咁樣去服你。正如呢一題，佢而家人哋要揾 G of alpha 喎，大哥，你將個 alpha 擺落去想點先？係咪先？你明唔明啊？我哋想揾 G of alpha，我哋唔係想揾 alpha。咁換句説話嚟講係咩意思呢？就係話，如果你計下數，你發現你計緊嗰個數字出現咗喺個 option 入邊，咁你就得到一個定心丸啦。即係嗰啲咩安心丸啊，嗰啲好嬲嘅時候食一粒呢，即係即刻安心晒嗰啲安心丸呢，你就知道，哈哈哈！只要我穩住，大家冷靜啲，繼續做落去，我就應該啱㗎啦。因為我而家呢一 step 係考評局蓋章認證咗我嘅，你明唔明呢個道理？OK，所以唔好俾佢服到。你要好清楚你自己揾啲咩。你揾呢條友，你唔係揾 alpha，你揾 alpha 唔等於你揾 G of alpha，O 唔 OK？OK，第9題。呢個係呢句話嘅意思就係 F 塞呢個負 K 會等於0，咁 F 塞負 K 等於0，你咪塞翻落去咯，你咪計到一串數字咯，係咪先？你咪解到個 K 係幾多咯？咁我又極之懷疑啦，嗱，我非常之懷疑，我唔想計啦，但係呢 K 呢應該係呢4個選項嘅其中一個嚟嘅，佢會咁樣覆你，O 唔 OK？咁唔好俾佢服到，因為佢唔係要你揾 K，佢係要你揾咩 the remainder when f of x is divided by x 加1嗰個數字呢，簡簡單單，你塞個 x等於-1，咁你就計到啦，O 唔 OK？所以佢唔係 K 嚟㗎，我可以計埋佢等於幾多啊？4加 K 係咪？佢係等於 K 加4咯，係咪先？你明唔明啊？咁所以我懷疑啦，唔係負2嚟嘅，應該正確答案係咪 B 呢？唔知，因為負2加咗2，負2加咗4就係等於呢個，就係呢個2啦。所以呢，記住你揾緊啲咩？OK，第10題，呢個係呢個不等式呢。你考試見到呢啲題呢，即係我唔理你覺唔覺得嘥時間啦。即係 MC 45題一題咧，可能分分鐘已經一個 grade 㗎啦，就麻煩你圈低呢個我啊！即係你唔好覺得弱智，你覺得佢弱智咧，你分分鐘就變弱智㗎啦，所以你就圈低佢。好啦，圈完就做完啦，就唔會錯㗎啦，基本上。即係你初中有冇印象咧？好似有呢個嘢㗎嘛，即係喺度畫啲呢啲啊嘛，又喺度 shake 㗎嘛。你畫唔畫都得啦，總之你一定要圈咯。哇！呢題金啊，呢題係24年開創嘅一個先例嚟嘅，呢題我仲有印象。我記得我第一次做咧，嘥咗3分鐘。我冇諗過我做 percentage 要嘥3分鐘。正常嘅 percentage 係點嘅咧？你就去學 percentage 得唔得？咁你學識咗咧，你就通常都識做啦。但係呢題係顛覆性嘅。你對住呢題咧，我自己解法啦，我冇補 core，咁所以我唔知正路係點做嘅。我自己嘅做法就係咧，你要畫一個 table。嗱，你呢個位咧，首先你有2行啦，你要畫一個係女人嘅一行，一個係男人嘅一行，得唔得？好啦，呢個係行已經畫完啦，得唔得？咁然後你而家咧，你下一步要做嘅嘢就係你要畫由
列啦，即係你要畫 columns。你 rows 畫完之後咧，你要畫 columns，你要畫有幾多打洞有幾多洞。咁打洞有2洞。嗱，今日係2行2洞，聽日可以出3行4洞。咁性別就冇得3嘅，但係你明嗰個意思啊嘛。好啦，呢2洞呢個填咩咧？呢個就填foreign 啦，好唔好 ？F 啦，F stand for for。咁咧唔係 foreign 就 local 啦，L 啦，好唔好？咁呢個時候咧，佢話40% 嘅學生係女仔啊嘛。咁即係話我呢個行咧，呢一行得唔得？大家望住呢一行，佢應該就會係點啊？有4成人咯。OK，由下面有6成人咯。咁我咪濕數咯。我知道呢個位加埋係40噶嘛，40。由我知道下面男仔加埋會有60。咁呢個係第一個資訊啦。佢話有30% 嘅男仔都係 foreign student。咁60條友嘅30% 係幾多咧？簡單啦，18咯，係咪啊？呢個咪42咯，因為咁都冇恩惠㗎，都送俾你嘅啫。好啦，下一步係做咩咧？佢話呢個 beta percent 咁多嘅學生係 foreign。喂，so the number of foreign students and the number of girls are equal。咁即係話咧，我呢一棟同呢一棟咧應該係一樣嘅，得唔得？咁有40個女仔嘛，咁呢個我知嘅喎。The number of girls 係40嘛，咁 the number of foreign 係咪都係40咧？係噶嘛，咁所以咧呢個位就係40減18啦。40減18係幾多咧？就係22。咁總共加埋100條友，你而家知道咗3個窿啦。咁呢個窿咧就送俾你嘅係幾多咧？40、82、18係咪啊？好啦，咁啊計完啦。而家我哋又有呢個4個格仔啦，得唔得？佢話要我哋揾咩咧 ？beta， 即係有幾多個女仔係 foreign， 即係外國妹係咪？鬼妹有幾多個咧？就有咁啊，睇女仔咯，然後再睇 foreign。OK， 咪22咯，22%。咁就 wait，oh dude，what the fuck？What the fuck？ I must have got something wrong. Wait, how come is this possible? Dude. 喂，如果佢有個選項係22咧，佢已經服死咗我啦。佢話佢唔係話有幾多個鬼妹啊，佢係話有幾多個女仔係鬼妹啊。咁所以係22除40啊，即係係幾多咧？55咯，係咪啊？55咯，C。哇，好服，但係咧，即係雖然係我被服到啦，但係 I'm not gonna find the skills。我唔會話係我醉咗，我會話係個表呢個方法係啱嘅。好唔 OK？我做過好多次，所以係得嘅，係行得通嘅，係我自己冇 get 到條題嘅。OK，下一題。A car travels at average speed of 係呢題係送嘅，即係送。你咪一開始咧嗱條友企喺度，佢話咧用呢個 speed 揸咗18分鐘，咁佢去咗幾多咧？佢就去咗呢個位啦。假如咁呢段路係幾長咧？咁咪計咯。喂，每小時60公里，咁啊即係每1分鐘1公里咯。喂，正喎，今鋪唔使計數，18公里啦呢個位。好啦 ，ending 呢個佢有限，就喂今鋪要計數，但係你哋有機嘅，我冇啫。佢又去到呢個位，咁就唔知幾長啦。嗱，咁我一定計到嘅，咁啊40除60乘翻27咯。喂，18嚟喎師兄，因為2/3乘翻27嘛，係嘛？所以咧，總共呢段路就36公里，所以就36公里除翻總共用時幾多咧？就係18分鐘加翻27，所以就係45，再乘翻60。I think is easy。計到嘅，OK。好啦。Z varies directly as the square of x and inverse is y。呢題係送嘅。如果唔係，我可以出條片講下個做法係咩嘅。但係如果你有見過嗰個做法咧，基本上就秒咗嘅。
呢題冇任何嘅嘢可以講，我覺得就真係送俾你嘅啫咯。呢個 option 咧一定錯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咧？因為6減 x 呢一項咧可以當做 u， 咁所以咧就係2u square 減翻7啦。我哋知道 u square 嘅嗰個圖像咧係咁樣噶嘛，咁所以2u square 咪落咗去咯，所以一定掂到㗎。The y-intercept 係-7，咁有乜可能係咧？呢個塞落去係咩咧？12、24減7、15，錯啊！15題，見到呢啲題目咧，一定要畫圖。佢話有個 setter 啊嘛，咁你咪畫個 setter 出嚟咯。咁你會叻幾多度咯？咪 theta 咯，係咪啊？theta，然後呢個位 r，咁就計咯。佢話 arc length 係幾多啊？arc length 係咩意思咧？我諗下先，等一陣。哇，好大鑊！等一陣，係咪2r派乘翻 theta 做360？哦，需要2條色，2個銀窿，得啦，拜拜，下一題送嘅啫。The ratio of a right circular cylinder， 呢啲題咧狂叻銀窿，你一定計到嘅。呢兩題都係。第一步畫圖，一定要畫圖，唔好偷懶，即係同嗰個不等式一樣嘅。你唔圈個奧亞咧，你以為你賺到時間，其實你就喊咗啦。好啦，呢題係出咩啊 ？Square， 見到 Square 咧，大家諗乜嘢咧？第一時間諗下可唔可以叻坐標係，通常咧會有奇效。咁如果冇咧，by the way 咧，叻坐標係要你基本功要好好，即係你一開始咧要嗰啲咩 section formula，嗰啲咩 distance formula，你要熟晒啦，你要計數好快啦，你要代數好好啦。如果唔係你就唔好玩呢啲啦。咁如果你唔玩呢啲，可以玩咩咧？可以飛幾何喺 DSE 咧，可以飛，可以唔使睇。呢啲幾何就唔同講法，呢個係即係背嘅啫個做法，咪2條線咪計咯。呢啲題就可以做嘅。呢個係多邊形垃圾題嚟嘅啫，送嘅。好，幾何啊？見到幾何大家諗乜嘢啊？拜拜，下一題。呢個係考 circle 啦，circle 嘅幾何咧唔係普通幾何，circle 嘅幾何一定要做，知唔知點解咧？因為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估嘅啫。通常 circle 嘅幾何咧會簡單啲，因為我懷疑啦，考評局佢覺得你呢啲去考咩啊？考菱形，喂，你小學生都識菱形啦，即係考啲咩 congruent triangle， 即係初中都識咩叫 congruent 啦，咩 adjacent angles on a straight line， 即係一條直線咧180度，咁佢 expect 你識嗰啲 reason 啊嘛，佢係想考你睇唔睇到你要用嗰啲 reason 啊嘛。但係你 circle 唔同講法喎，好多人係唔識嗰個 reason 嘅喎，佢唔係睇唔到嘅問題，係佢嘅大腦，佢嘅世界咧係冇呢樣嘢嘅，咁所以咧佢係冇可能睇到嘅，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出簡單啲啦，佢就唔會考即係隱藏得咁深，即係你當嗰啲初中幾何咧，佢係考你尋寶，咁你 circle 嘅幾何就係考你，即係我諗唔到一個比喻啊，你當係考你俾咗個尋寶地圖你俾個嗰啲 shuffle 你就開始去畫圖咯，你就去你去畫個寶藏出嚟咯，冇嘅，通常都做到嘅。我哋可以觀察下呢題點做嘅。AC 同 BE 都係直徑，咁所以呢個位係圓心啦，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P is a point，呢啲唔使睇。ABE 我有啦，ABE 係幾多？DBE 我又有係幾多？好，非常之好。我好耐冇做題，黐孖筋。我懷疑呢題咧係咪要 quadratic 咩 sine 嘅 quadrilateral？是不是啊？係咪要咁樣啦？哇！大哥呢個 app 係想點？好驚！等一陣變直線先好唔好？OK，好啦，咁呢個位係16度啊嘛，呢個位都是16度，
個位都係16°，呢個位係46°，呢個位係46°。喂，so how do we do this？ 唔緊要，唔緊要，我會喺聽朝 comments 嗰度，唔係咩 comments，我會喺 video，我會喺後製嗰度加翻點做，所以而家飛咗先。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我要吹水，我覺得自己好犀利。我仲記得呢，即係如果你見到一條題唔識做呢，你超過30秒你都冇頭緒呢，咁啊講拜拜先，即係拜拜。我哋呢題係送嘅，點解係送呢？因為你可以叻數，呢個係3，呢個係4，呢個係5，呢個係1啦，我當呢個位係根號2乘4，根號2乘4。根號2乘以4，咁我知道呢條邊幾長㗎，即係我全部邊都知係幾長。咁我要揾一隻角有幾難啊？係咪啊？嗱，去 BC 除 AD 等於幾多呢？等於3/4乘翻根號2咁多咯。咁我咪睇下呢4個 option 邊個係咁多咯，咁咪對翻咯。好啦，呢題係考 transformation 嘅話就計嘅啫。我呢題真係送俾你，冇點講。Locus 通常呢，最近幾年呢，計算量會計到你傻啊！拜拜先，真係唔好玩我。好啦 ，find the constant k such that。好啦，咁大家記唔記得？嗱，我做咗都記得，咁你冇理由唔記得。呢個係令你想起了什麼啊？咁多位，令你想起咗啲什麼 ？Parametric 有冇得濕數呢？喂，有得濕數喎，發達咯喎，師兄。喂，佢話嗱，大家聽我解釋 O 唔 OK？佢話 find the constant k， 佢會令到佢會有個點樣嘅效果呢？佢會令到呢條直線同埋呢條直線同埋呢條直線呢兩條直線係點呢？冇交叉點，即係話呢條直線同呢條直線係掂唔到嘅。如果你從數學上去理解嘅話，或者係平行線咯，唔單止係平行線喎，仲要係嗰個唔係同一條平行線。如果你唔知我講咩呢，唔緊要，你只需要知道呢度4條友一定有一條友你濕咗落去呢，會令到呢條線同呢條線冇交點。咁你記唔記得呢？應該全世界都有啦，即係如果你去到 Form 5、Form 6，你都冇呢個 program，即係揾兩條直線嘅交點，或者 solve two linear equation system 嘅話呢，你要反思下自己嘅人生，即係你係發生咗啲咩事 ？OK， 你要反思下自己嘅人生，你係有嘅，我相信你，好唔 OK？咁你就將個 K 濕咗落去啦，得唔得？我畫條線先，唔到位，你咪將個 K 濕落去，你將個 K 濕落去，咁你咪撳機咯，你咪撳機睇下。好啦，而家 K 係咁多啦，我同你個計數機講 K 係咁多啦，你同我講有冇交點？咁佢通常咧會彈兩個數字俾你噶嘛，嗰兩個數字一個係 X， 一個係 Y。但係如果佢冇交點，佢咪出 math error 咯。你咪去睇下邊個數字你塞邊個 K 落去，佢會 math error 咯，就是咁簡單。好啦，呢題係點呢？哇！呢啲真係經典，你老味真係呢個 X 次同 Y 二次呢，佢永遠呢，即係我覺得永遠呢，世事冇永遠嘅，但係佢10次有9次呢，佢唔會出 X 次同 Y 二次嘅。佢左邊呢，一定有條友嘅，咁你要消滅呢條友啦。咁你想知點解呢？內地人就最清楚啦，佢哋要讀一個圓錐曲線。咁你唔知咩意思呢？就即係唔使知㗎啦，因為 DSE 唔考。但係你要消滅佢啦，簡單啲嚟講，你要令到佢變成1。咁要點樣變成1呢？你無端端點樣變成1先？嗱，我哋諗真啲，點樣變成1？咁咪除3咯，即係唔係叫你除3，係叫呢條友除3得唔得？
咁右邊除三咧就變咗都係零。咁左邊全世界除三咧，咁呢個位咪 x 次，呢個咪 y 次咯，係咪啊？得唔得先？咁我哋就好啦。下面嗰啲題目咧都會係迎刃而解、呼之欲出㗎啦。基本上嚟講就唔計啦。你記得除三得㗎啦。最緊要除三呢啲情況，真係不要說這麼多啊。Two numbers are randomly drawn。有6張卡。考評局係好中意教你賭博嘅，呢個係一個經典案例。咁啊唔係賭博嘅，你可以話係六合彩 ，which is 都係賭博。我唔清楚。Anyway， 喂，等一陣有啲亂，等一陣讀翻先。Two numbers are randomly drawn。佢話個 probability that product 係 not less than， 喂，得唔使睇畫表，畫 table。即係你唔好同我講你唔識點樣畫 table。咁你唔識嘅話，你就 WhatsApp 你個數學老師，你又 cap screen 呢題。喂，等一陣我幫你抹翻先，師兄。你就 cap screen， 你話點樣用畫圖嘅方法、畫 table 嘅方法解呢題？咁你見過一次咧，嗰個方法咁簡單，咁你就會識㗎啦。基本上 Boss and Whisker 見到就送分嘅，即係豪俾你嘅。嗱，其實唔係嘅，嗱我講就好絕對啦，係咪？但係其實 Boss and Whisker 係可以出到非常之伏嘅。咩意思咧？嗱，我假如咧呢個位係人數啦，呢個 x-axis 係人數啦 ，y-axis 係嗰個人工啦，人工 O唔O K？人工工資一個月揾幾多錢？咁我就求其去間公司，咁我揾到呢個東西係咪？好啦。咁 median 大概喺邊咧？咪大概喺呢度咯，係咪啊？呢個位咪 median 咯。low quad 喺邊啊？咪呢度咯。high quad 喺邊啊？咪呢度咯，係咪啊？咁嗱，佢哋中間有啲距離嘅喎，即係你唔好當我講廢話，中間有距離。個鬼唔知中間有距離咩？你今日嗰間公司 low quad 同 high quad 之間冇距離㗎。啊，你間公司 median 就等於 high quad 咩？係啊，可以㗎。即係我唔畫圖啦，但係你想象下啦。假如有間公司就 Elon Musk 請咗可能10萬個保安先算得唔得？咁佢哋全世界10萬個保安，佢都係攞一個人工。假設係我唔知係18000蚊啦，得唔得？咁 Elon Musk 賺幾多咧？賺10萬蚊 ，which is 好似有啲少，唔好意思。喂，等陣有啲罪，唔係喂，得賺1億先算啦，得唔得 ？OK。咁你想唔想像到有10萬條友係賺18000蚊，有1條友係賺1億，咁 median 係幾多啊？18000咯。low quad 係幾多？18000咯。high quad 係幾多？18000咯。咁所以咧，我如果係考評局咧，我遲早會服嗰啲學生，我就唔畫表，我就唔畫個 Boss and Whisker diagram出嚟，我就話而家我係呢一班咩4E 班，我揾到呢個。Boss and Whisker diagram，which of the following must be true？ 大家聽清楚 ，which of the following must be true？ 咁就好多人咧會亂揀啦，佢就中晒伏啦。喂 ，high quad 同埋 low quad 之間肯定有距離㗎嘛，係咪啊？佢可能會點出咧？佢會話 the distance between median， 佢可能會咁啦。佢話 median 同埋 low quad 之間嘅距離一定不等於 median 同埋 high quad 之間嘅距離。然後呢一班咧有31個人，可能係單數啦，可能係雙數啦，總之有啲乜乜七七。最後佢總之就係想考你呢樣嘢，你知唔知？其實呢3條線咧係可以係同一條線嚟嘅。未試過咁樣服你，咁所以大家咧就醒水得唔得？正常嚟講 Boss and Whisker diagram 就係送俾你嘅。好啦 ，PQR。見到好煩呢啲真係狗屎垃圾，真係唔想做。飛好 HCF 送唔講啦，送嘅。喂，我望都可以，我望都識做呢啲題，真係呢個拜拜先啦。呢個拜拜，啊圈得 B 係咪 B？係咪 B？係 B。OK 走。OC 16進制 OC。呢個係。其實呢啲題真係唔知點
知佢想點㗎，佢服唔到人㗎。嗱，如果你覺得數學好難咧，你唔知發生啲咩事咧，咁而家佢今日話 log 2y 嘛，嗱呢度有個 log 2y 係咪先？係咪先？咁呢度有個 log 2y 係咪先？呢度又有多個 log 2y 係咪先？咁我咁多個 log 2y，嗱我 log 2y 可能係等於幾多咧？可能等於0，或可唔可以等於0先？等一陣，大家冷靜啲，可以，去埋 exponential graph， 有啲唔清醒。OK，log 2y 可以等於1，可以等於10，係咪先？佢可以等於3，我鬼知佢啲幾多咩？咁我咪叻佢啲 u 先算咯，係咪啊？咁 log 2y 而家等於 u 嘛？咁係咪即係初中有冇讀嗰個陶淵明嗰個咩桃花？唔係，係咪陶淵明？咩桃花源記嘛？咩初極客？咁今日咪財通人咯，係咪啊？咁啊豁然開朗，即係柳宗元嘅始得西山啊！我哋而家就咁咧，係咪世事瞬間就明朗了許多啊？即係人生有希望啦！哇，幾靚啊！你睇下，而家呢度一條色，呢度一條色，咁你咪計咯。喂，即係點樣計咧？就你自己計下啦，好唔好啊？你將 x 塞翻落去嘅啫，基本上你就揾到 u 噶啦。咁你最後唔係揾 u 啊，因為 u 係 log 2y 嘛。嗱 u 等於 log 2y 嘛 ，u 唔等於 y 嘅喎。你要揾 y 嘅話，你係要有啲操作嘅喎，得唔得？總之你要，如果你數學唔好啦，你就將呢個叻做 u 得唔得？叻做星星，叻做烏龜，叻咩都得。咁你數學好嘅話咧，基本上就你中意點就點啦，你唔使叻噶啦。好啦，呢題又係同一個復法嘅啫，佢又係即係如果你數學唔好咧，你咪 y 3次，你叻做係叻星星叻 A 啦，大家 A 呢個根號 x， 我唔好根號 x 啦，我叻做 B 啦，得唔得？根號 x 等於 B， 咁你而家咪 A B 咯，係咪啊？咁你咪可以寫 A 等於-16b， 再加翻32咯，係咪啊？32，咁咪得咯。咁而家嘛，咁你寫咗呢條式之後咧，你再將 A 同 B 塞翻入去計，得唔得？咁樣會好啲。Complex number 嗱，佢考評局咧，佢喺 core 嗰個 syllabus 入邊，佢寫咗話 complex number 咧，大家需要識嘅嘢好少啊！呢個想點啊，師兄？有個鎖嘅師兄。佢考評局佢就話咧，你唯一需要識嘅嘢就係 rationalize， 中文同學就係有理化，亦即係話，如果你分母咧見到個咩3加4i 啊，先算啦，好唔好？咁你就要知道咧，你就分子分母一齊乘3減 4i， 咁你識呢步咧，你就天光噶啦，基本上。好，得啦，知道呢樣嘢，然後慢慢計，冇任何技術含量。OK， 呢題係無啦啦有個數列，有個 sequence，佢話前 n 項嘅和係呢堆嘢。好啦，咁而家你有兩個選項，即係嗰個 matrix 咧，嗰個咩黑客帝國咧，咪有 red pill 同 blue pill 嘅。咩 Leo 哥，你想返現實定係你想留喺呢個 VR 世界啊？咁如果你等陣我諗下先，如果你係 blue pill，你係咩咧？你係操卷得唔得？你係操卷撚，你係操卷 L， 咁你就會知道呢個 AS 嚟嘅。第一項就係咩咧？第一項係5啊，第二項係4加3 7 14加5 9。好啦，呢個 AS 咧就係第一項係5，公差係4，計完。咁就所以呢個係啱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red pill 嘅一個選手咧，你就會話，我可以諗下 sequence 嘅意思係咩？就係有一堆數字，佢哋按住一個規律嘛，係咪啊？即係佢可以係無窮無盡啦，DSE 唔會考，佢都可以係有限嘅，即係可能有10個數字排隊，
第一項係唔知乜，第二項係唔知乜。咁而家我哋淨係知道前 n 項加埋係有幾多嘛？咁加埋有幾多？好啦，我第一項係咩咧？第一項係前一項加埋有幾多啊？即係我前10項加埋，咁即係第一項加第二項加第三，一直加到第10條友嘛，係咪先？咁前一項都冇人同佢加嘅喎，得佢自己啊嘛。咁第一項咪就係2加3咪即係5咯。咁第二項啦，好啦，前兩項嘅和係幾多啊？咁咪即係1加2咯。1加2都要幾多先？唔好急，塞個2入去咪知咯。2乘2 7係幾多啊？14。咁即係呢個位係咪14咧？咁就錯啦。點解唔係14咧？因為佢係前兩項加埋先等於14。咁即係我第一條友加第二條友加埋等於14。咁如果我第二條友已經係14，咁佢哋兩個加埋點會係14咧？咁所以就係9啦。咁你就計多2、3項咧，用同樣嘅 logic，你就會發現，哦，原來係 AS 嚟嘅，咁咧，所以2、3就啱啦。一係咪啱嘅咧？誒，This is so funny。一應該係錯嘅係咪？一應該係錯嘅係嘛？4係咯係錯嘅，是錯的。佢就係服你咯，佢就係服你呢樣嘢咯。大家見唔見到？咁所以係 C。下題呢啲咧。即係我想講咧，大家有冇見過嗰個咩內地咪有個，台灣都有啦。香港好似冇咁多人用嗰個貼圖啊，即係有個 get 嘅，有個 meme 就係咩大人咩時代變啦，即係大人啊時代變了，你唔好畫圖啊，即係你唔好舉手話阿 Sir 我要 graph paper，你真係去畫圖咧你咪話啦，師兄，你就即係唔好講原理先啦，你就呢兩條友撳機，你就出一個 point；呢兩條友撳機，你就出第二個 point；呢三條友唔係呢兩條友撳機，你出第三個 point 得唔得？OK？咁你有3點噶嘛？你有3點，咁你就要 check 啦。你呢個時候要做啲咩咧？呢兩條友撳出嚟嗰一點咧，嗰個交點。你要 check 符唔符合第3條不等式？呢兩條友即係下面嗰兩條友啊，下面最底嗰兩條友，你會出到一個交點。嗰個交點你要同頂嗰條友去 check。簡單啲嚟講，呢度有3項噶嘛，係咪先？咁你每次抽2條出嚟去撳機，你就要將你得到嘅結果同你冇抽嗰條友去配對，去檢查，即係話，假如今日我2、3出到嘅結果係出到00，即係你去撳你嘅機啦，2條色2條銀窿，你出到00，OK，X 係0，Y 係0，冇問題冇問題。嗱唔係啊，好明顯唔係啊，你0加0點會等於13。好，呢個時候你要做嘅嘢就係檢查一下嗱，我0同0塞落去啦，0塞落 X 度，0塞落 Y 度，一個0減翻2個0。係等於幾多啊？係等於0嘛，係咪啊？佢係咪細過等於1啊？係細過等於1喎。咁即係話呢個點咧係可以要嘅。咁相反，假如你 check 到話，喂，左邊嗰條友唔係細過等於1嘅喎，我計到3嘅，咁就代表啲咩啊？代表呢一個點唔可以要，你就叉咗佢。咁最後咧，你嗰啲點咧就全部都 valid 嘅，即係全部都食得嘅。好啦，又係一題 circle。我有頭先嘅前車之鑑，我就唔做啦。但係如果係我當年咧，即係老夫不提當年勇啦，但係我當年係好中意做 circle，因為佢每次都唔難。好啦，嗱呢啲係服人嘅，一睇就知。咁正可能數學比較差嘅朋友咧會點咧？咁你咪撳你嘅 Casio，你咪將個4塞落去，負3塞落去。負1塞落去，你咪出到有2個數字嘅，然後你就圈啦，得啦，做完下一題。咁唔係嘅，因為你出到嗰個數字咧，其實係講緊呢樣嘢嘅。O 唔 OK？我而家解釋清楚啲。假如今日，即係假設性嘅一個情況，假如你今日係要處理呢一條 quadratic，咁你會點做啊？你係咪會撳機啊？你係咪會撳機先？
你咪撳機咯，4負3負1，咁你就計到有兩個答案啦。即係一係 x 等於呢個，一係 x 等於嗰個。咁無論係等於邊個呢，都會滿足到等於0嘅，塞翻入去。好啦，咁而家我哋今日嘅情況並唔係 x 喎，師兄，你 cosine theta 嚟嘅喎，你個 x 係即係你明唔明呢？咁有乜理由係同一樣嘅做法啊？即係我今日係 x 又係咁做，我今日係 cosine theta 又係咁做，係唔會合理嘅咯。咁所以啦，我哋個做法就有變啦，就會係 cosine theta 等於你撳到嘅答案啦。cosine theta 等於你撳機撳到的，你撳機撳到的。Calculator result，OK，有兩個，咁有兩個 theta。唔止有兩個 theta，應該要自己數，因為佢有 domain，佢係 trigonometric function。但係呢題係真係考 concept 嘅。如果可能 M3、M4 咧就未必需要識做，但係其實你會發現我哋做緊嘅好多嘢咧都係同根同源嘅。我呢條片咧雖然我都係唔係好清醒，但係都用咗好多次嗰個 let unknown 嘅技巧。呢個係可以幫助你思考嘅。你見到 cosine theta，我理得你 cosine theta 等於幾多咩？你等於0.5又好，你等於0.1又好，你等於-1又好，我理得你咁多。我當 cosine theta u， 好唔好嘅？我當 cosine theta u， 繼續計。咁你計完之後，你計到 u 等於呢個u 等於1先算啦，3先算啦，你 u 等於4先算啦，係咪？咁0.3或者0.4啦，因為 u 唔可以大過1嘅。好啦，咁如果我 u 係 cosine theta，而 u 等於3，咁 theta 有乜可能等於3啊？你明唔明呢個道理咧？cosine 3係唔等於3啊嘛。事實上 cosine 咩都唔會等於3，但係basically 如果你 M4 嘅話咧就放棄啦。M5 嘅話你就用多啲呢啲橋啦，然後做多幾題你就會明噶啦。如果你 M 星嘅話咧，你唔睇呢條片你都識做噶啦。OK，the base 3D， the edges say 3D， that is so gross。3D OK， 呢個係咪三垂線啊 ？PQR 係90度，你見到90度得兩個可能啫，一係派 fat， 一係三垂線。好啦 ，QPS 係幾多？我理得你30度，抹低先。呢條友我知，即係咧做數唔好咁執着呢啲數字。你去諗下，你知唔知？我知呢個係30度，我唔使記低佢係30度，我知佢係幾多就得。即係我知呢樣嘢咯，你明唔明？好似好抽象啦，但係你唔需要背，你諗唔起嘅時候，你睇翻條題咪得咯。好啦 ，QRS 係幾多咧？係咁多。哇！呢題金喎，呢題要啲橋喎。你要將呢個 SQ 嘅長度咧叻做，哇！我做咩咧？銀龍梗係叻1啦，傻咗咩？我當 SQ 係1咁長，咁我知道，喂，好醜師兄，唉，你明我意思㗎啦。總之，你當 SQ 係1咁長啦，或者10啦，我理得你。咁你有呢個角㗎嘛？你咪知道下面呢兩條有幾長咯，你就會知道下面嗰幾條有幾長㗎啦。咁呢個時候咧 by the way 啦，你同樣都會知道，因為你知道1嘛，你有呢隻角嘛，咁你有兩角一邊，你同樣會知道 SR 有幾長嘅。嗱，我唔知係幾多啦，但係我知，一定揾到，係咪？咁而家我有5條邊啦，即係我基本上係擁有了這一切啊！好，佢話咩咧？佢想揾我 cosine angle PQS 是多少 ？PRS 係幾多？我想講咧，我而家睇翻我 mark 錯咗咯。PQR 係呢隻角喎，咁我咪派 fat 咯，咁我咪知道呢條邊咯，係咪啊？咁而家所有嘢都知啦。我要揾隻角係輕鬆噶啦，着 cosine 佢都係輕鬆嘅。好，四心，拜拜。睬你傻，黐線呢啲四心圖都冇，我睬你傻，我真係心諗。好啦，你見到呢啲咩 no 唔知邊個
係 next to each other 嘅話呢，你就要將對面嗰條友切記啊咁多位，佢而家係 no managers and next to each other 係嘛？係咪先？咁你就要將對面嗰條友 officer 當作係今日嘅主角，主角就梗係行先㗎啦。咁我而家咪有7個位咯，係咪？主角行先，記住對面嗰條友啊，你唔好亂錯，即係你唔好亂嚟啊！我記得我係去研究過呢樣嘢，你一定要對面嗰條友係最穩陣嘅。咁而家你有7個人，你有幾多個窿咧？你有8個窿，咁咧就填窿窿題嘅啫，送俾你嘅。佢唯一要服你嘅位就係、如果啦，你個 manager 你當係主角，然後你話有3個窿嘅話咧，你會錯到拜拜，得唔得？所以你要將對面嗰條友當係主角，填窿窿題非常之經典，即係10年啊應該有，係嘛？10年咯，有啦。OK，呢個係呢啲咧，真係好舒服。通常咧，你要揾一樣嘢嘅概率，你有2個方法，你就係揾佢嘅概率係幾多，或者你揾唔發生佢嘅概率係幾多，得唔得？即係你要揾 P of A 嘅話咧，你可以揾 P of A 啦，係咪？或者你可以揾 P of not A，然後你一減翻 P of not A，咁就計到啦。咁 at least one 嘅相反係咩啊？Not at least one 咯，即係你起碼都要有1嘅意思嘅相反係咩啊？1都冇咯，係咪先？咁咪即係0咯。咁就係話我哋而家唔需要揾 at least one，我哋要去揾佢嘅相反，佢嘅反向，就係、或者專業啲嚟講啦，佢嘅 complement 就係咩咧？就係1個都冇咯。咁如果佢全錯嘅概率係幾多啊？咪0.4乘翻0.3乘翻0.2咯。咁嗰個概率咧，我懷疑啦，就係0.188或者0.2024，似係 B 喎，有冇咁細啊？冇。好啦，咁咧，你呢個時候係咪蠢蠢欲動啊？你係咪想揀 B 啊？嗱，大家記住，我一開始條片咪講過，佢會有啲 intermediate result 去服你嘅。你而家要揾嘅唔係 P of not A， 你係要揾 P of A。咁你要點樣用 P of not A 去揾 P of A 咧？一減，咁需要一減呢個數字，你應該係 C 啦，因為我覺得冇咁細。我冇計唔計，但係個意思就係記得一減，唔好計到中間咧無啦啦走佬。呢個係考評局其中一個最中意服你嘅方法。好啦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rue？ 呢個係呢題係咩數字都有喎，咩事啊師兄？咁你要揾啲咩係咪輕而易舉啊？我懷疑係咁嘅，即係咁多位聽我講，佢係想考你是不是一個小小嘅統計學家。你做統計 statistic， 你收集到一堆數據，第一步你去考你識唔識得由細至大排列，排好之後再開波。有啲人咧係唔識㗎，即係你唔好覺得好黐線啊！有啲人唔知㗎，median 啊，哇中間嗰條友咯，1 2 3 4 1 2 3 4 1 2 3 4 12條友，中間嗰條友 6 7係咪 6 7定係5 6？OK 6 7 1 2 3 4 5 6，哦仲唔係呢2條友嘅平均數？19加25嘅平均數係幾多？22咯係嘛？嗱，所以咧22就係咁樣嚟服你，幾咁之陰濕，幾咁之神奇。好啊，呢題咧係我上條片講咗，送俾你嘅，唔睇啦。有興趣跟翻。OK，bye。